唔係即係5個，唔係5個，第6個嘅係乜嘢咧？當夏娃同亞當犯罪嘅時，即係話眼睛開了，眼睛開了。本來眼睛開了係好事，其實咧眼睛開了係一件壞事。點解咧？因為人咧就係知道嘛，佢睇到摸到乜嘢睇到咁樣至相信啊嘛。師姐天姐嘅靠呢種而家佢要睇到啊！而家佢眼睛開了就好注重 physical 嘅嘢睇呢啲睇嗰啲，我哋眼所睇嘅嘢咧都會入心㗎。本來神造人咧已經俾人有一個第六感第六感咧就係、是、你眼睛唔使開，你靈裏頭個眼睛咧係一種係信靠神嗰種信心嘅個 senses 即係話你即係信心嗰種啦。當佢哋一食咗個禁果嘅時，眼睛一開咗，咁咧佢就同神隔絕咗，因為嗰個信心就冇咗。即係呢個信心咧信心係好緊要嘅。點解我哋禱告嘅時咧，眼睛要眯埋眼咧？眯埋眼就唔睇到嗰啲 physical 嘅嘢淨係睇靈裏頭嘅我哋禱告靈裏頭睇見，靈裏頭睇見你相信祈求，咁就得着。所以呢個靈裏頭重新咧，呢個信心嘅第六感咧，就係信心嘅嗰種感覺咯。所以我哋行喺耶穌基督裏頭，就行喺靈裏頭真係要行喺靈裏頭先能夠得勝。但係第六感係呢個係好重要嘅，所以唔好眼睛唔好呢次睇嗰度睇，特別係世界嘅嘢污染咗。阿 Francis 或者阿 Philip 有咩分享，或者有咩在人生當中屬靈嗰方面有咩問題，或者聖經當中有咩問題？Philip 先啦。Philip 先啊，咁而家做嘢嘅。敬老啊嘛。敬。而家正在研究緊啊。佢話 Philip 先啫嘛。冇。冇 OK。咁你輪到你啊？有冇咩要睇分享啊？我都冇喎。不過我聽阿長咧講都幾啱啦。我哋原本係啲嘢係睇唔到嘅，咁跟住後尾變咗睇得到，咁其實係睇唔到好啲嘅。其實眼嘅嘢咧，睇到所有萬物咧，係一種吸引力同埋一種入心嘅嘢。但係我哋就代表唔到我哋嘅靈嘅所睇到所傳嘅嘢。眼同靈係唔一樣。如果我哋靈能夠感受到嗰樣嘢，我哋係100%嘅得到嘅嘢。同靈溝通嘅話唔係咁簡單，因為我同神靈溝通，有啲人同鬼靈溝通，真係做法都唔一樣。但係我哋眼睇到嘅嘢就，我想攞個人，我想攞個人，我可以得到，我可以得。有啲係我哋靈上嘅嘢就，即係唔係經過好多神俾你嘅靈係接觸唔到，所以吸收唔到嘅嘢就。好容易就一切都毀掉，攞到都毀掉就，攞到毀掉，所以人類就一次一次咁毀掉個地球，毀掉又一次一次，所以就係咁樣。所以好多時有時候話，哇物質好豐厚，但係有時有啲靈嘅越嚟越差，又毀掉一次嘅，唔係戰爭就濫殺，唔係饑荒就災難，自然災難。所以話好多時好奇怪，有啲人創造咗出嚟有毀掉，佢創造出嚟嘅嘢就係人嘅靈，總係同神溝通得唔到。如果同神單仰望耶穌，溝通得到個靈嘅，人都靈魂裏頭深處咧，能夠比較深嘅話，樣樣都有個神靈嘅東西，人性嘅東西，人性佢話人性嘅東西係人做出嚟嘅咁。我話邊度係人性？我同我表嫂講話人性嘅東西係神做出嚟，唔係人做出嚟。所以有我哋先至叫做神做出嚟。